問啦，小美姨，你開咗5間店，係點樣做到唔使日日去睇店嘅呢？嚟，創業最驚嘅咩呢？唔係冇錢揾，而係成個人喺困喺店入度，想辦嘅事情都行唔開。想陪屋企人食餐飯呢，電話都響唔停啊！最後你發現你唔係老細，你係呢間店工資最高嗰個打工仔。但你睇我哋呢啲店，新義、高州、茂名、佛山，我唔使日日去啊，因為我哋嘅門店管理制度呢，係將人呢個問題解決咗。先講招人啦，好多人唔敢去做生鮮，係因為驚招唔到靠譜嘅人啊嘛。咁我哋點做呢？我哋將每個崗位呢拆分成傻瓜式嘅操作，比如呢個收銀崗咁樣，只係知道點亮屏幕同埋微笑服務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嘅理貨崗呢，就識得睇數目，識得去將貨品擺整齊，複雜嘅事情我哋總部都做晒噶啦。再講培訓，新員工來嘅第一日呢，唔使我教噶，直接睇我哋嘅培訓視頻咁就得噶啦。點樣打招呼，點樣介紹套餐，點樣處理顧客退貨，全部都係有標準流程嘅。3日上手，一周熟練啦。我哋取茂名嗰間店呢，有個阿姨50幾歲噶啦，從來都未劏過雞嘅。而家呢，就係茂名店嘅劏雞冠軍，手速比啲年輕人仲要快啊！其實最難嘅呢，就係留人，咁你員工個人跟住你做係圖咩啊？圖嘅就係奔頭同埋希望啊嘛。咁我哋就設計結算系統入邊有個實時激勵，咁買咗嗰多隻雞同埋爆款套餐，咁員工嘅手機上即刻可以提成噶啦，數幾多拎幾多，唔使老闆嘅咁樣夾住噶嘛。所以當我哋講整套員工培訓同埋後勤保障嘅時候，唔係喺度畫餅，而係一套等店鋪自己運轉嘅一套系統。最後就一件事，揀間地方開店，等着大展身手。